豉油味嘅，即係原汁原味係啊，啦。不過4蚊雞啊，真係又算係咁啦。唔揀啊！你翻到廣州真係食唔到啊！呢個價錢，你仲想食紅就係咁啊！係啊，幾過癮喎60蚊， ，60蚊啊！切雞日就80。咁其實都可以。嗱，有架車嘅好處就係咁。好老實講下，你話方唔方便過嚟？咁啊，打車就梗係冇揸車咁方便嘅。中山啊，更加不在話下啦，好舒服啊！市區冇乜點塞車，上高速之後，84公里去到中山城區，1小時。揸咗半個鐘頭車度就已經嚟到中山。不過呢度係近順德嗰部分，叫南沙，最近南沙。係南沙同順德之間咧。嗱，一嚟到就全部都係廠啊！中山啊最犀利啊！嗰啲小家電一嚟就你睇下消毒櫃啦嗱 ，OEM 即係法外加工咁解，可能幫一啲名牌嘅品牌廠加工。其實中山咧發展得幾好啊，即係規劃，該有嘅佢都有。有人話喂冇晒啲田喎，其實佢一樣有噶。其實有㗎，有佢係養魚啊，養魚啊，養殖業啊，係啊，種菜，養殖啊，好犀利㗎，養魚。終於咧，我哋又嚟到崖口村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塞車嘅咧，點解會？哦，佢呢度啲人交費出去啊！我哋嚟食煲仔飯。嚟到呢個時候咧，又有稻田睇啦。係啊，啲禾啊，嗱，所以中山啊，真係該有嘅都有㗎。工業、農業、旅遊業，即係第一、第二、第三產業，全部佢都齊晒。哇！塞晒喺村口嗰度，啲人除咗飲食，好似冇其他嘢搞而家。你睇下成條村塞車塞到。唉，真係嗱，你睇啲車牌就知啦 ，A B C D， 咁啊，梗係有佢哋粵 T 啊，梗係有啦，自己 A B C D E 咩都有。啊，咁多人嘅澳門，澳門啫，所以啊，唔一定話起高樓㗎，嗱，依啲先至會產出經濟㗎嘛。藏富於民啊！呢種服務業係屬於，哇！竹心園呢度係咩啊？其實係一條村嚟嘅啫喎，好多呢啲㗎中山。我哋上次去一條係食海鮮嘅。上次嚟呢度仲要人都冇。呢個咩嘢？大會堂。係啊，充電位。我上次嚟呢度充個電，跟住繼續去食。崖口歷史文化展館。係啊。100蚊後轉右。係咯。就算同我哋上次嚟都唔同晒啦。莫講話我第一次嚟啦。轉右。今日仲要係星期三。星期三。今日都唔係啊，有啲咩週末啊嗰啲。但係咧，平時嚟有個好處就係唔使咁塞啊！如果唔係呢啲啊，塞車塞到傻啊！咁多珠海佬過嚟嘅，好多粵絲啊！幾靚喎，整得真係好靚喎！係啊，仲見到個城軌經過添。哇，好靚啊！澳門嘅觀眾應該係要過嚟呢度睇。係啊，澳門過嚟近㗎啦！哇，超靚啊！似唔似去到開平嗰邊啊？似啊！因為大灣區咧，呢啲咧買少見少嘅啦，種緊禾嘅，真係買少見少咯。啊！搞旅遊業啊啦，可以，又有得種，有得睇，又有得食，又有得玩。所以咧，煲仔飯係特別好食。係啊！嗱，呢個第一間。終於嚟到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啦！而家喺度諗緊邊間？依家都可以啊！食嘢，但係依家都可以啊！呢間都可以啊！但係前面仲有崖口煲仔飯。睇下咯，你去過邊間好食？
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揾好嘢食嘅地方啦。咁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2點，就嚟食煲仔飯啊！咁佢哋咧係咁樣點餸嘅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佢有分 A、B、有 C 得揀餐啊，牛肉鍋雞蛋，梗係唔好食翻咁傳統噶啦，多選擇雞翼啦，係嘛？腸仔啦，黑色嘅腸仔啦，魚啦。鹹魚雞翼同埋仲有海鮮煲仔飯啦，生蠔都有啦，好多嘢食嘅。咁圍繞都係20蚊左右，咁佢逐個餸計錢咯。係啊，煲仔飯4樣菜，除咗牛肉以外就收20蚊咋嗱。喺入面嗰度食啊嘛。嗰個黃鱔啊，3樣都話。仲有一樣啊！仲有一樣，可唔可以要蠔豉得唔得㗎？蠔豉。哇！佢識揀啦。哦，2點都未夠坐成咁啦，仲要係一個星期3嚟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啊又嚟到中山揾好嘢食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嚟食煲仔飯。咁啊，我係第3次嚟泥口嘅，第一次喺疫情嗰陣喺門口咧，阿叔問你去做咩？我話食煲仔飯咯，跟住佢望咗2眼。咁啊，放我走啦！咁啊，第2次咧就係因為當時我喺廣州車，廣州嗰陣好嚴重，但係又冇政府又冇話唔俾出省，咁啊就係佢所以不得不已就放我走嘅啫啊！第2次咧就係同個老婆嚟，咁咧但係嗰次咧就係去南朗買咗海鮮過嚟食加工嘅。咁第3次咧，今次咧就帶老婆嚟食煲仔飯。超級多人，大家啱先見到㗎啦。我咧有2間係會比較大嘅，我哋而家嚟呢間咧叫廣亮，其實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啫，食嘅嘢就唔會話另外嗰間咧又有咩唔同，同埋咧坐起身我感覺上啊呢度咧就新淨啲，嗰邊咧就會逼狹少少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要俾嘅錢啊！煲仔飯啊，我嗰個咧就係20蚊嘅啫，4個餸。只要冇牛肉啊、鮑魚啊，全部都係4個餸嘅。4個餸佢就抵喎。一個咧就27蚊，就有牛肉嘅。咁再嚟咧仲有個鮑魚仔，就28蚊半得食啦。係啊，咁呢度崖口咧嗱，我第一次疫情嗰陣嚟嘅時候咧就咩都冇嘅，得一檔嗰個阿哥記喺度賣咖啡，咁啊真係幾悶啊！到依家啦，疫情就過咗咁耐啦，咁佢哋呢度咧就發展到咧有咖啡店啦。有稻田啦，啱先我哋揸車，仲喺個稻田個邊嗰度咁樣行添，咁有人喺度踩嗰啲，都咁旺，嗰啲家庭嘅嗰啲單車，咁啊仲有咖啡店啊，等人去食咖啡店，豉油味嘅，即係原汁原味啦。係啊，不過4蚊雞啊，真係又算係咁啦。腍咯，豉油味咯，冇乜特別。冇咩特別，跟住個汁味調得靚，係個汁未夠嗰啲潮汕嗰啲，係潮汕嗰邊就，但係生魚唔敢食咧，就係咁啊個鮑魚，咁有6粒嘅半價，收緊27蚊。其實整成酸辣味，好似潮汕生煙嗰啲仲落少少辣可能仲好啊。酸酸辣辣咁種味，而家就豉油浸咁樣，好簡單。講下具體位置啊，嗱呢度附近咧，第一。城軌站、翠亨站喺呢度，咁啊最近呢個啦。中山故里旅遊區，梗係我哋可能會去嘅。係啊。咁如果去翠亨站咧，揸車我講14分鐘，打車都得啦，係咪先？14分鐘收得係幾多錢啊？咁如果去中山故里咧，揸車。咁買煲仔飯先食。係10分鐘，非常方便啦。甚至乎再去珠海北站，好多珠海車。係啊，18分鐘。先頭我哋喺入嚟嘅路上，老婆話嗰啲車牌，即係除咗本地啊、粵 T 本嘅 A、B、C、D、E 都齊晒啦。E 少啲嚇，中係啦，珠海同埋珠海同埋深圳都多。啊，廣州都唔少可能。如果喺呢度揸車翻去深圳福田嗱1個鐘頭，因為咧有深中通道。係啊，好快啊！中通道啊唔同話
港珠澳大橋喎，港珠澳大橋要指定車牌先得嘅喎。深中通嗰啲唔使，只要你喺國內係有車牌，藍色、綠色、咩色、黃色都冇問題啊，俾住就得嘅。翻嚟中山玩揸車最好。先頭我哋一路上都見到有好多香港或澳門嘅車，其實咧，譬如你好似冇車牌啊，最好翻嚟學車，比香港平好多㗎，3000蚊就學到㗎啦。我車翻嚟呢度，係啊，深圳學車。深圳學車我睇過有啲佢係話1年之後可以轉翻香港車牌。哦，真係㗎，又平又靚喺乜嘢？嗱，我同大家理順一下先。首先咧，假設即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我唔收埋埋。你話喺香港養架車咧，如果冇需求咧，確實又重皮啲。梗係啦。地鐵咁方便，何苦咧？但係你話翻到嚟內地玩，深圳好，中山大灣區咁方便，考個車牌3000蚊係咪啊？係啊，你我當你係6000零，我哋最貴啦，我哋嗰時6000。我哋嗰陣6000，最貴嗰個時候，我3000一個6000。我最貴嗰個時間去學。然之後過咗1年之後咧，你又可以申請翻香港嘅車牌，或者澳門唔知得唔得啊？一樣嘅。因為重點係你未必會考慮喺香港或澳門揸車啊嘛。但係咧，你如果有架車喺內地，買架車喺內地，其實買二手車好平嘅，幾千蚊有。我買好少少嗰啲而家燃油車、日本車平到借渣咁啊！借渣真係啊，6萬都夠膽賣啊，全新嘅。因為你太多中國車又。然之後國產車唔好以為假，好鬼靚啊！嗰啲純電嘅，好似我哋今日開油電混合呢部過嚟咁，又或者一啲呢功能都有。一啲咩海鷗啊、比亞迪嗰啲咧，6萬幾、7萬蚊，甚至乎仲有一部星源。吉利嘅車又係新車喎，講6萬幾蚊，真係翻到嚟飲食，淨係星期六日翻嚟飲食都抵啦。喺深圳，半徑會擴大咗㗎嘛。你就算唔揸上廣州都好，你上個中山牌又好，或者深圳牌都好啦，綠色車牌好易上嘅啫，周圍去好方便。你學車一定就喺深圳嗰度報，即係3年之內。有6次機會俾你考試，佢繼續教點樣話？3年之內，有6次機會俾你考試，即係佢有科1、科2、科3㗎嘛，每一次都可以免費嘅，就係6次俾你考試係免費嘅。咁然之後呢一個學車嘅過程，你係可以延續3年嘅。3年。係啊，咁你譬如我話1個月先得1日可以練車嘅啫，咁你咪約嗰日去咯。約下教練。係啊，約下教練，就係嗰日啫。我淨係得1號就得嘅啫，1年咪練12次啊咯。就係咁樣，咁你咪即係你約你自己嘅時間。就係咁樣啦。仲好就喺翻嚟深圳。深圳香港。你唔通走去廣州學車咩？好2碗湯飲啊！霸王花豬骨湯。係咁啊，真係抵，怪唔得咁鬼多人嚟食啊！20蚊雞仲有個湯俾你。之前都已經有嘅，佢唔會話因為疫情就加好貴價，因為我記得咧，疫情嗰陣都係呢個價嘅嚇，都好多人嚟食嘅嘛，嗰陣都係有湯。不過嗰陣咧就有人唔幫你畢咯，依家就係自己畢咯，就係有少少區別啫。開車好緊要喎，喺大灣區。係啊。咁你小心就係㗎，你唔小心你去到邊度都唔得㗎。你邊度揸車要唔小心，你講一個地方俾我聽下，係咪先？好似我哋咁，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因為慢，試過好多次啦嚇。大家其實開得慢咧就冇事嘅原先。即係按照佢速度，人哋話限速幾多，咁你咪開翻幾多，咁咪係咯。譬如好似上次喺番禺咁就係啦，我明明都想攝嗰個位，突然間唔攝。乜人哋撞咪我唔撞啦，係咪先？你急嘅話，你到邊度都唔掂㗎啦。慢慢小心啲咯。飲湯等飯就到咗啦。左邊呢個咧就係我嘅，呢個係馬鮫魚，就加多，滑牛肉雞、排骨同埋雞翼1隻嘅，20蚊呢度。即係你可以食到好多花款啊，咁就。咁呢邊咧就個老婆嘅。溝亂食啊，我哋。黃鱔、牛肉。魷魚筒同埋蠔豉，可以有4味俾你揀。4味。咁你2個人，咁我哋咪一人又有幾味食下啦。
啊，兩公婆又冇所謂啦。而家仲有蠔豉先啊！嗱，廿幾蚊嘅煲仔飯，蠔豉、魷魚、牛肉、黃鱔，全部都貴價嘢嚟啊，大佬！你嘅幾識揀啊喎？今日揀翻呢啲啊，呢啲排骨啊、雞啊咁樣。一兜咧就普通貨式。係，你呢啲係普通貨式。係，一兜咧就係一啲比較貴價嘅菜式。可以喎，呢啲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馬友好啊，啱先嗰個歌記教嘅膠啊，啱先嗰個歌記教佢話梗係馬膠魚啦，咁講骨少。哦，原來佢係冇菜㗎。冇蔬菜。冇蔬菜，蔬菜另外計啊。但係有湯咧，係嘛？要燉嚟。淨係嗰幾隻。兩個飯48蚊。大佬。一個28，一個20。我27添啫，佢唔使28。好貴嘅，咁你呢度仲有隻雞翼，呢個雞翼嚟嘅。隻雞翼得一隻嘅啫。雞翼咧，佢就係呢種佢唔係炸嘅，佢焗嘅係。咁咪咁又咁好嘅。試下先，同啲淡味嘅開始先啦。滑雞嗰啲味道落咗個飯嗰度，佢海味多過肉多，睇嚟佢識揀啲喎，係嘛？同埋點解會佢哋呢度啲煲仔飯好食咧？其實就係因為有種米啫嘛，又靚咁啊！同埋仲有呢度咧啲雲吞都好靚嘅。台山煲仔飯係咩？唔揀啊！你翻到廣州真係食唔到啊！呢個飯。你仲想食紅豉煲仔飯嚟㗎？冇可能啊！啲米真係好靚，爽滑啊啲米，同埋老婆欣賞緊嗰啲餸菜夠多啊！我啊中意佢米夠靚咯。哇！好粒粒鮮明嘅話。又黏埋一齊嗰種感覺，米又靚，跟住咧嗰啲海味嗰啲汁，即係牛肉有啲海味鮮味，即係你揀兩個海味，咩乾魷魚啊，即係呢啲蠔豉啊，係啊，鮮紅海味啊，好似我上次都有試過落呢個，哇！你純肉裏邊有膏嗰啲喎，一係你係要揀臘味。即係臘腸啊、臘鴨都得。咁啊，我啊揀貴嗰啲啦，臘海鮮，即係臘蠔豉啊。27蚊都唔算貴啊。梗係唔算貴啊，蠔豉都咁上下價，大佬。你估蠔豉平？好多廣州人嚟啊！我喺嗰邊聽見有人講咗廣州兩個字，有為食啦。啲人講話 GDP 啊，點樣跌出啊？係啊，唔理嘅。世界唔係世界係中國第幾位唔理嘅。第5位喎，跌出前4位喎。全省第4位都冇所謂啊。影唔影響我飲茶先？唔影響。就係咁啊！最緊要冇影響佢飲茶，冇影響佢周圍食。最緊要有一成廣州人。啲牛肉咧係似呢種有少少大肥筋嘅，係嘛？哇！好正啊！我蠔豉。我呢個煲仔飯真係好正，我又揀得靚。又係排骨，真係好多料。鹹魚唔好鹹，食嚿滑雞。哦，一夜情啊，即係唔係 one night stand 嗰個啊？係風乾一晚，所以就叫一夜情。呢啲係要。呢啲比較乾燥嘅氣候先至嘅時候先至做得到。就算我哋去珠海食海鮮又係咁樣嘅，食海鮮啊，珠海最平。係魷魚價高啊！食落因為有唔同嘅食物啊，食下又突然間有一種味，食下又突然間一種味，幾過癮嘅。佢係嗰種鹹鮮味同啲肉味混合埋一齊。咁如果唔識揀咧，其實嗰度係有寫推薦俾你食乜嘢嘅，同埋咧自己揀得嘅，你睇見邊樣食邊樣。你一定要揀有臘味加新鮮肉一齊。即係唔好純係新鮮肉嘅。哦，又或者唔好純係臘味。係啊。要樣樣有啲，既然嚟得到呢度就係海味、新鮮肉、臘味咁樣一路溝住佢咁好食。係啊，如果係鹹魚，即係曬乾咗好耐嗰啲咧，佢係冇咁鹹啲咯會。喂，有冇得買啲翻去嘅？
食到嚟呢度咧，已經開始見到下邊唔好多油，呢個我好中意。有時太多油真係頂佢唔順。你睇下我食嘅仲有咁多。呢個咧係喎，送多個飯。係啊，好多餸一啊！路食又有啲，一路食又有啲。因為佢有4樣啊嘛，樣樣俾啲你都咩嘢啦，而且佢鋪到滿晒，幾好啊，超值啊！哇！已經停唔到車啦喎。係啊，嗱又係一部廣州車，好鬼為食啊！珠海佬啊近。好彩我哋嚟得夠早，如果唔係咧，揾位停車都幾頭痕。唔係呢個珠海過嚟好近啊！一陣就到啦，快過翻去南沙。仲快過去石岐啊！係啊，咁多人啊！而家已經係12點半啦。起碼80%上座率。如果去到節假日嘅話，我相信仲會有更多人咯。因為好多人咧唔係遊客嚟啊，附近翻工咁啊過嚟食嘅噃。咁啊當然咧，亦都有啲係外地嘅客人咧，仲有炸雲吞同埋乳鴿，唔誇張已經要排隊咯喎。同埋喺門口有阿姨喺度賣下番石榴啊，同埋呢個係百香果喎。尋日翻嚟真係試過點啊？今日仲要星期3。係啊，佢哋係食中午飯㗎。呢度咧最好嘅辦法就梗係揸車嚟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冇車嘅話咧，咁租嗰啲單車咯，都係得嘅。我哋入嚟嘅時候都見到好多人租，仲有呢個咩營地添啊！哇，仲有嗱廣州車啦，我哋都見到好多廣州車啊，有澳門車啦，深圳啦，入去都要排隊，我哋都唔好揸車住啦，係咪？仲要有部大巴出入添，哇！度咁樣排住隊喎。煲仔飯以外咧，仲有糖水啦、雲吞麵啦，同埋其實呢度都有海鮮食嘅。仲有崖口雲吞煲仔飯，仲有呢種添。幾錢㗎呢種？租呢個車係幾錢㗎？咁樣租嗱，租人哋80蚊、60蚊租俾你優惠券啊！平時60蚊。1個鐘啊？係啊，今日算優惠嘅啫，星期6日啊。就係咁啊！係啊。幾個人喎60蚊。60蚊啊！節假日就80。咁樣其實都可以啊。你如果冇揸車嚟咁，其實幾好㗎嗬。唔係帶細路仔啊，租部呢啲幾個人。同埋呢度啊，唔俾車入㗎喎，點解先頭我哋行得到嘅咧？哦，呢度仲有飲咖啡都要稻田，超舒服喎。要杯，即係可惜太飽啦已經。唔飲咖啡，飲檸檬茶都得嘅啫。即係好似咁樣嘅咧，仲有好多。又或者對住個海邊都有嘅。烤梨，灌烤奶，夏天都唔會太熱啦。上邊仲有位呢度。仲有一啲咁嘅地方。成條街都係飲奶茶，同埋咁樣坐住望住個稻田㗎啦。咁樣喺度慢慢坐下唞下，即係咩煩惱都冇晒啦。只要唔好落雨就得㗎。超氣啊！係啊。治愈式啊！呢啲係。係啊，個心裏邊有咩煩惱都唔記得晒。你真係可以啊！係啊，揾到錢係為咗咩嘢？反思一下。揾錢唔揾錢都係生活嘅，都要。係啊。咁樣使好多錢嘅咩？咁你過嚟食個煲仔飯20蚊雞。係啊。係嘛？跟住要杯嘢飲。如果你好似我老婆咁飲咗咖啡瞓唔着，咪要奶檸檬茶咯。不過檸檬茶佢都瞓唔着。都係茶。係啊，橙汁得啦吧？係咪？咁啊對住呢度，跟住攞本書出嚟睇下，成個人咧咁啊靜晒落嚟。因為呢度咧係幾有趣嘅，佢係中山係一個好特殊嘅地方。喺深圳過嚟又差唔多時間，喺珠海近啲啦嚇，廣州過嚟又差唔多時間。咁你廣州講係越秀啊嚇，或者天河高速公路1個鐘頭多少少咁啊到得到。去深圳福田亦都係，即係啱啱喺中間咁啊。只要你有揸車嘅話咧，過嚟中山就真係好玩啦。我諗呢半年咧，即係成個大灣區旅遊最多嘅地方會唔會係中山咧？唔出奇嘅。
甚至乎可以喺度玩下啤牌啊，打下麻雀仔啊。哇！仲有汽水都好飲啲啊，雪糕。有架車嘅好處就係咁。好老實講下，你話方唔方便過嚟？咁啊打車就梗係冇揸車咁方便嘅，但係開唔到。我幫你，你俾我。哇！咁然之後咧喺度咁坐住飲咩唔重要，仲有雞叫添啊！亞洲呢個係亞洲汽水，係紅花油啊！你嗰支叫，你睇下紅花油。咁如果唔揸車就可以飲杯啤酒仔咁咯，喺度睇下書啊，玩下手機啊。老闆無人歡迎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好多檔都係可以咁樣喺度坐住。如果熱啲咧，開把遮喺度瞓下晏覺都得嘅。你話要使幾多錢？唔使。22蚊咁得未啊？23蚊。乜嘢啊？如果喺5星級酒店咁呢支咪貴咯，係咪？但係環境我唔覺得會好過呢度好多。所以有時咧，你即係享受一啲生活上嘅體驗啊，真係唔使好多錢㗎。你揦埋又話買樓咁，你梗係咧成世啊撲晒落去先啦。係。你只要冇咩負債，即係而家呢個環境啊，冇負債就得㗎啦。而家好多後生都係選擇咁樣，分都唔結啊！嗰啲公司嘅領導咧，大家可能香港啊或者海外觀眾唔係好知。你知唔知間公司咧請咗個新人嚟，最怕佢係咩咧？佢又唔結婚，佢又冇供車冇供樓，咁個老闆就好頭痛㗎啦。叫佢做咩佢都踢唔喐嘅。係啊，佢又供住車又供住樓，嘿，你唔使驚。份工嚟走咗去環遊世界咁有啲。係啊，啲後生。後生呢一輩係咁嘅，真係㗎！而家呢一輩就係打工賺咗10零20萬，咁啊辭咗份工，咁啊踩住部單車去環遊世界㗎啦，瀟灑到啊！係啊，嗰啲體驗又唔同喎，咁啊可能拍下片咁咯，執翻少少，又或者咧有啲咧，之前疫情嗰陣啊，我都嚟過呢度㗎，當時咧。我都係飲過咖啡嘅，咁啊，你話好唔好飲？就好一般嘅，其實好老實講，但個風景又係好好嘅。就係嗰啲後生仔咧，做工做到悶悶地，自己揾個地方咁啊，開個檔口咁咯，賣下嘢飲啊，賣下咖啡咁，你話賺大錢係冇可能嘅。但係呢種生活咧係唔需要驚捱貴租啊，好多嘢噶嘛。你又可以望住咁樣一片稻田。諗唔到崖口而家唔係節假都咁多人，睇住嗰個四季嘅變化，而唔係翻去對住個 keyboard 同埋個 mon。人生就係咁，咁啊有幾大？仲有一種咧就係賺到錢發咗達咧就釣魚。係啊，老細嘅最終目的就係為咗釣魚嘅啫，係啊。咁其實你釣魚，你話使好多錢咩？就係咁樣。唔使，唔係釣魚都使得多，睇你點樣釣。有啲出到海釣啊，租部大艇啊咁。嗰啲梗係貴啦。但係其實好多都唔係為咗追求呢一樣，而係發呆咁樣嘅。但係佢又會有心理上嘅反饋俾得到你，有魚上釣好開心咁咯。所以咧，千祈唔好起晒樓。知啊，起樓啊！唯獨咧呢度咧有一個小遺憾，只不過鏡頭我哋冇拍攝啫，就係好多高壓線咁，但係冇辦法㗎啦。你有工廠啊！你要有電咁，冇高壓線即係嗰啲電線啊。如果連嗰啲都冇埋就，但係個電力又冇咁穩定嘅啫。即係你想開部大啲嘅冷氣都冇㗎咯喎，咁咯。喂，去幾錢啊？阿東哥，退眼鏡。喺崖口呢度咧，其實除咗食煲仔飯以外咧，仲有一個景點啊，就係中山故里，即係孫中山先生嘅故居啦，應該可以咁講啦嚇。咁啊，佢都係旅遊景點，但係免費嘅。咁同埋隔離咧都有一個收費嘅景點，但係我哋就唔去啦。就不過即使要收費，都係講緊15蚊咋嚇。就喺影視城啊，咁我哋唔過去啦。咁啊，我啱先睇咗啲資料，孫中山先生相信大家都冇理由唔識啦嚇。革命黨啊，精神領袖。早排咧，我哋咪去過武漢嘅，其實咧嗰度都係好多推翻滿清嘅
嘅革命黨啊，應該都咁計，我咁講冇錯啦嘅地方，包括我哋咧去睇嗰個巴公房子嗰度咧，其實嗰度附近咧整副啤嘅啫，都係一啲義士啊喺嗰度嘅故居就喺嗰度嘅。中山啊更加不在話下啦，好舒服啊！簡單行一行咁啊，然之後咧就過去中山故里嗰度睇睇，咁啊睇下孫中山先生我認為唔係佢長大嘅地方嚟嘅，咁但係咪咧？我哋睇過就知㗎啦。不過但係如果大家翻到嚟埋喺呢邊附近遊玩嘅話，抽啲時間過去睇下都不妨啦，係嘛？哇！喺度食煲仔飯正喎，正喎！煲仔飯過嚟咁啊，仲可以食到咁添。你同阿老細講清楚係攞翻去攞煲仔飯過嚟呢度，最好係買埋水果，啤唔得。你好耐冇打啤，咁大風一吹咩都走晒，麻雀就得。打麻雀就啱。咪喺度食個煲仔飯，幾個朋友食啲水果，飲杯咖啡。我咧就話，如果喺呢度咧，應該要整一個牛雜檔啦，同埋廣東點心咯。咁係啊，前邊咧仲有洗手間，大家睇見。喺度野炊咁幾好喎，野餐。搞清楚啦，佢哋呢啲咧，呢啲台呢啲位置咧，應該係啲村位，係村搞出嚟㗎，唔係佢哋鋪頭㗎。唔係鋪頭啊！你唔好搞到啲地方污糟邋遢。喺度燒烤，係。但可以打邊爐。搭個爐嚟咁樣，哦，真係食飯啊，大佬咁。真係非常之好，而且我相信應該係唔收費嘅，唔使錢嘅嘢先最貴。呢一句説話又應驗咗喎，係唔使錢，但係你嚟到呢度會唔會有其他消費咧？咁就唔知啦。但係其實冇乜錢要使嘅啫，連停車都係收幾蚊嘅啫，就係影翻張靚相咁幾好啊！有一間煲仔飯喎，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，煲仔飯店係好多嘅。只要你慢慢行、慢慢揀咧，就有選擇。呢度亦都係啦。係，因為佢啲米靚啊。係一路都係呢啲崖口雲吞，你睇下全部都停滿車，港澳車又有，唉，呢邊 A B C D E 啊。哦，崖口排骨飯好出名嘅喎。港口啊，港口排骨飯，喂，講下中山好似好多嘢食咁啊！梗係啦，乳鴿、脆肉鯇，哇！呢度釣魚啊！200米後轉左。崖口老友釣魚場，哇！嗰啲車可以開到咁遠喎。係喎。啱先話租60蚊嗰啲。400米後向左前方行駛。呢度有個廟。400米內定紙啊！我都唔識講。影相，請遵守法規。哦，呢邊賣蟹㗎。哦。呢邊嗰啲青蟹啊，好鬼出名啊。嗯。 300米後。啊！呢邊有一個廟。觀音廟啊。天后宮。天后宮啊。接將向左前方上斜坡。呢邊係糖水鋪嘅。啊，仲有個竹筒飯喺呢度。係嘛？係。向左前方上斜坡。會計冇嗰邊咁旺係。崖口竹筒飯。哇！都坐滿人嘅喎。係咩？燒烤場喎。係嘛？係啊。翠亨村就喺呢度嚟。嗯。哇！咁多旅遊巴停喺度嘅。嗯。免費啊！所有車線都可通行。唉，全部旅遊巴，啲景點免費，因為喺度購物啊。300米後到達目的地。肯定係購物啦。肯定係啦。啊，唔
唔會加尾買嘅，好少。唔係啊，有啲啊真係中意買手信嘅，你以為？我媽佢哋嗰啲就係要買啲嘢翻去先舒服嘅。澳門手信喎，居然係。幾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又嚟到孫中山故里，應該咁讀啦嚇。咁啊，究竟係咪故居咧？我係就揾到答案啦。故居我唔知啊，但係咧好多乳鴿食咯。呢度又有一個，應該就係前邊嗰度嗰個位置入去啦。因為旅遊大巴咧都喺度停車嘅。咁如果喺先頭嗰度過嚟打架車，如果冇開車嘅話，咁點係免費嘅？但係停車咧就10蚊一個鐘，咁啊當俾翻門票啦。仲有一個中山影視城，如果大家玩得意猶未盡，都可以去啊，15蚊，其實真唔貴。感覺上咧呢邊嘅餐廳就好似少啲，唔係冇有，但係咧都係啲團餐啊。對面呢一個咧，一睇就知係做團餐㗎啦。前邊就係參觀嘅入口。前咧除咗孫中山紀念館以外咧，仲有一個叫做翠亨村民族展覽館。呢度就係影視城嘅入口啦，15蚊一位。哦，菜坑村係喎。名叫菜坑村，三面環山啊，東面環對海啊。哦。辛亥中國革命聖地。冇錯。名人居群啊！對面都好多餐廳喎，但係呢度亦都好多呢啲大貨車喎，即係其實中山咧旅遊景點呢個區域就唔多見，翻去嗰啲近順德嗰邊就多啲咯。嗰啲叫城市，係城市遊。呢啲就叫呢啲旅遊景點、歷史建築。歷史遊。係。歷史。哦，呢度仲有呢個紀念孫中山先生誕辰158週年添，歷唔歷史咧，我哋都關心唔下，但係相比之下咧，美食更關心。對面有重慶麵館啦、桂林米粉啦，同埋重慶菜館啦、咀香園啦咁嘅。公為天下，應該冇讀錯啦吧？天下為公，考下大家啦。究竟應該從左往右讀，定係從右往左讀咧？我梗係知啦，考下大家。先咧，呢個景點咧其實係免費開放㗎嚇，自出自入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唔需要任何收費嘅，咁唔需要任何預約嘅。咧一有呢啲免費嘅旅遊景點咧，就特別多人㗎啦。中山係一個好有歷史文化底蘊嘅地方啦，梗係出咗孫中山先生。哦，中山故居公園。宋慶齡題字，通常咧都係咁嘅，即係非節假日咧都係啲長者團居多，咁啊聽到廣東話唔多嚇，老實講。但係如果係節假日咧，就普通遊客多。如果節假日先頭崖口煲仔飯嗰度停唔到，嗰度停唔到車。先頭都已經咁樣啦。係啊。去到節假日應該即係星期六日嗰啲，應該非常之火爆。我哋原先諗住錯峰出遊。都係咁多人啊！好在食煲仔飯嗰度，我哋早去。係啊，再晏啲就停車冇得停啦，停遠啲都有嘅。停車咪難。塞車咯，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哦，呢度啊，孫中山故居啊。一棵小樹苗，然後在這裡種的長大的。因為颱風的影響，後來這個樹倒掉了。嗱，導遊哥哥就喺度講啦，你黐下嚟聽就得㗎啦嘛。孫中山故居咁啊，呢棵樹咧喺美國帶翻嚟種嘅。咁但係咧打颱風喎，咪冧咗啦，咁所以咧就要咁樣托住咯。咁究竟係唔係真咧？聽下就開心得㗎啦。呢度咧就係先頭嗰位先生導遊先生講嘅叫孫子樹。我真係喎，真係檀香山帶翻嚟。咁檀香山都係屬於美國嘅。係喎。係真係講真喎。喺美國帶翻嚟。個導遊冇講假喎。呢度裏邊咧就排隊入去就係孫中山故居。哇！要咁樣排隊兜個圈咁啊，係嘛？我哋唔入咯。係啊，大家有機會嚟參觀下啊！太多人啦，佢應該排完就唔知喺邊個位出翻嚟啦，係嘛？咁我唔知啦，咩時期住喺呢度？但佢喺度種得樹應該都呢啲係翻新過啦，梗係。後面呢啲一場。係翻新過，咁呢啲都係
近期先翻新嘅，近20-30年先翻新嘅啫。通常我哋拍攝咧都係咁嘅，即係我梗係知道孫中山係邊個啦，似嘅咩？咁但係究竟佢內裏嘅細節係點咧？我哋有答案，但係個過程係點咧？其實我哋真係唔知嘅。咁譬如話好似司徒太太所講咁，佢話究竟咩時期喺度住咧？唔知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嚟到現場揾答案啦。嚟到現場先揾到答案，先至係能夠佐證得到嗰個過程係咪準確嘅，係咪真實嘅。呢度仲有好多叫做翠亨村民族展覽館，我先嚟咧簡單查過下資料。呢度咧確實係孫中山先生同宋慶齡女士喺呢度居住過嘅。咧佢係孫中山先生同埋宋慶齡女士咧唯一共同住過嘅住所，呢個咧係好難得嘅。哇！但係奈何咧，免費景點就係人太多啦，根本想入去慢慢睇咧都冇機會。即係好似就算我哋翻到永慶坊嗰啲咧，慢慢逐個字睇下佢，點解咧？影下相咧都有啲難度咯，因為人太多。我相信呢個位置應該就係孫中山先生年輕嘅時候咁喺度居住嘅。佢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屋企都幾富有嘅。你試諗下，如果唔係咁富有，都冇辦法供佢去檀香山讀書啦，係咪？佢仲有棵龍眼樹，係啊，南方地區最多種龍眼樹。同埋咧喺屋嘅後邊有種竹咧，都係一個好講究嘅學問嚟嘅。我淨係知道講究嘅，究竟有咩典故咧？我真係講唔出嚟啊！大家咪可以翻去揾下啲資料。究竟呢個地方點解會喺嗰個地方屋嘅後邊有種竹樹咧？係咩原因咧？大家就可以翻去研究下噶嘛。這點啥？地坑嘛。這個就是沿途的導人少啲啦，帶大家入嚟睇下先頭啱好有個旅行團。係啊，以前孫中山先生舊屋就係咁啊。同廣東嗰啲有錢人家，其實屋企咧都大同小異。翻到去西關咧，據說係李小龍舊居，其實都差唔多嘅啫嚇。梗係啦，我哋屋企咪有一張一模一樣嘅。一模一樣。係啊。嗰張酸枝。個造型都一樣，直情造型都一樣啊！所有都一樣。真係有張呢啲酸枝啊！嗰個家具佬成日嗌幾多萬㗎？梗係睬佢都傻啦。咁仲有個櫃啦，同埋張床咯。可以理解啊。信仰哈。剛才上面是拜省尉，下面是拜老祖宗。正方呢，剛才國父拜古畫像，左邊。因為就係睇啲文字啊，呢度同埋圖片啊，講孫中山先生嘅事蹟咯喺呢度。1866年出生，咁佢呢個舊居咧，其實原來係佢哥哥喺美國寄錢翻嚟起嘅，唔係呢段啊，係先頭喺門口，我哋話唔入去嗰一部分。普通村農家。點會普通農家咧？寫住其實如果係普通農家嘅話，冇辦法有無論金錢又好啦，同埋景嘅意識咧，就送佢出去外邊讀書啊嘛。基本上都係呢啲由清朝講起，一路到後邊嘅歷史啦。中山啊近珠海。香山縣。係以前呢個叫香山縣。之後咧都係查過資料㗎。咁咧呢間屋咧就孫中山先生嘅兄長孫眉咧喺檀香山匯錢翻嚟起嘅。咁咧就光緒18年係1892年起嘅。咁咧但係咧係孫中山先生主持修建而成嘅咯。咁喺1895年咧，同埋民國元年1912年咧，孫中山先生曾經都喺度住過嘅，包括先頭嗰棵樹咧，我哋啱先講嗰棵樹咧，其實都係有記載，就話喺呢度栽種咗嘅咯。免費嘅旅遊景點咧，因為實在太多人啦，人太多睇得唔夠盡興，好老實講。同埋老婆最滿意呢度樹木夠多，好多古樹同埋唔同種類嘅樹，好似呢啲咁啦嚇。
舊嘅樹就唔會拆。嗯。中山大學裏邊嗰啲建築物又差唔多嘢。不過而家唔知俾唔俾自由出入啦，而家。唔知咧。嗰時啊封過。係啊，其實唔啱嘅，因為係唔係佢一個校委校董出錢起噶嘛，而係人民嘅錢起噶嘛。咁你守規矩其實應該係要俾入去噶嘛。冇錯，咁又係入邊係好大嘅，老婆講得啱。以前曾經有一段時間經常入去咯，咁而家因為疫情封住咗，之後，我曾經入過一次咁大把。咁啊裏邊大學可唔可以自由出入？申請咯。